滿清末年，廣東有轎王陳夢吉，職業壯軍，專以疾人為樂，以整蠱人為榮，仇家多不勝數。呢一日，陳夢吉嘅仇家丐幫幫主洪十八喺眾丐慫恿之下，決定揾陳夢吉計數。至於兩人如何結怨，為乜結怨，就實在無從稽考。陳夢吉呢個衰人，我今日同你報嘅。冇橋，純粹係見你樣衰，只有伸你一腳嘅啫。咪俾我望唔到啊！唔係抵唔住頸，又伸多嘢噶啦。師傅咧，思維果然天馬行空，有逆水行舟。師傅即係師傅，轎王即係轎王啊！喺轎王前，轎王又起勢咁嗌得㗎，好大壓力㗎，大佬。係嘅。陳夢吉，拉出嚟，拉出嚟！係咪知道你契爺我嚟揾你？唔得出嚟啊！怕咗我就黑衣除啊！再唔出嚟，我掘啦你祖宗化山！師傅，執晒啲骨，無份餵雞！出嚟啊！喂，出嚟啊！哎呀！大佬夠石春有字嘅喎，寫咩春啊？揾人請敲門啊！嚇！同我玩絲襪？陳夢吉，你聽住，我數3聲，你好舉高雙手出去投降。如果唔係，我哋攻入嚟。啲禮真喎，佢哋點睇咧呢鑊？哇！哎呀，師傅佢哋喺度邊玩火啊！奇啊！我哋啱至玩完禮。死啦！3，好在呢個唔係我殺人之啊！救我洪大哥，洪大哥！林哥，你咪招！跪啊！做邪！玻璃門都未人見過，井底招啊！師傅上次原來由你德國買塊咁嘅嘢翻嚟，就係咁樣用。個個拎住晒個鼻，大佬依家好臭啊！公道咧，個片都幫我啊，落啲幫我洗身啊！大哥，洪興，呢邊啊，洪興。黑衣即係黑衣，有勇無謀不特止，3句唔埋就動刀槍，加請你飲料經已算俾面嘅，仲禮兜口兜面㗎啦。大佬，唔掂啊！我奶撥招啊！我都急到奶啊！冇走啊！
哇！班友仔飲咗我哋加咗4月嘅料，呢次仲安回金。好慘，好慘啊！好慘！喂，大佬拍唔拍斜啊？你用手指係用溪錢啦。覺唔覺得喺江門嘅深處痕癢難頂，好似俾針吉、俾蟲咬嘅感覺啊！又俾陳夢吉算到，哎呀！唔使驚，冇事㗎，有字啫。紅18里條契弟先前清潔江門時候所用嘅溪錢。全部搽滿四川劇毒世家嘅萬毒蟻咬油，痕起上嚟一係唔拗，一拗就拗到唔停得手，直至江門爆裂，血流成河為止。點解你讀信個口唔喐有聲嘅？不過把聲又唔係你喎。因為有我陳夢吉旁白。點啊？痕唔痕啊？哇！有蚊，咦好痕，唔拗點得啊？喂，準備1、2、3、4，好恨呀好恨啊，好恨呀好恨啊，啦啦啦啦啦，快啲搽啲無賴膏，嘿，無賴膏嚟啦！唔該。陳夢吉，我認輸啊！俾解藥我哋啊！得，由於時間關係。我已經嗌埋李公子嚟幫手做見證，嗌聲我契哥先啦。契，李公子百忙中抽時間嚟幫手，真話得啊！鬼叫你有女咩？有冇你心先？喂，快啲啦喂！斬咗手都唔信俾你睇。不愧為一條頂天立地嘅漢子，你嗌我契哥，我唔睬你噶啦。搬係，由於時間嘅關係，我哋已經預備咗啲解藥俾各位慢用噶啦。銀兩一定緊你嗌嚟塞入江門，手指不能進入落，咪拗唔到咯。好，去諗都唔諗，就拋入去，不愧為一條蕩氣迴腸嘅漢子，抵石歡。係師傅同你講笑嘅啫，呢啲銀兩係俾你買2錢川貝、3錢伏地、4條夏枯草、4碗水煎埋1茶匙，然後釀入江門患處，自藥到病人7日之後咧，包保痕癢即消，啊，仲滋潤江門皮膚添。派銀兩，兄，請起。我陳茂敬重洪兄，你係一個可歌可泣嘅學子，冤家解不如結。如今香港九龍新界落入西人之手。所謂國難當前，你我好應該拋開私人恩怨，結為金蘭兄弟，團結對外啊！而家我自認契弟，自隊一杯。嚟，你就想我嬲你一世啊！不過我都服你契弟，走。好，走。係師傅，黑説且搖人，你學到冇？到啊師傅。哦，贏得咁漂亮，仲大講風涼説話，我服得你好緊要噃。服個請跳舞啦！喂，又我？嘿，唔使請啊！咁跳咯，去行咯。喂，曉華唔好夾住，考啊你啊！黑貓黑色，白貓白色，咁紅貓係咩色啊？哇嚇，唬死人咧！嗱，好多人以為紅貓係紅色啊，其實紅貓係黑白色啊。係噃。再考你1點1畫長長，長長蹦支槍，阿木對阿木，阿公無在於一忽肉，係個咩字？俾啖粥水食下好喎。考起啊咧！個答案就係中文字。啊，好嘢！要英文字嚟㗎。喂，難得咁高興，橋王不如又整條好橋聽下咧。冇橋冇橋，靠把口揾飯食，真係有橋使坐喺度襯咩？食嘢食嘢。你橋王嚟㗎喎，整條橋聽下。真係冇
人哋話陳夢吉算死草，現實犀利，真係咁現實，唔見錢唔開口講橋喎。我哋3個有錢靚仔啊，皆知巷聞㗎啦。鬼死咁靚添啊！咪咯，靚個鬼死咁樣開間酒樓，居然冇人幫襯喎！揾阿陳兄你嚟度條好橋，開下客路誒！家大家把酒言歡，唔使真係度橋啊！真係有性格，講錢係傷感情。不過咁喎，陳兄，我哋幾兄弟同你冇乜感情好講，都講錢直接啲。你都算挑通眼眉，就咁換過晒啲女佢，請啲似翻個人樣嘅嚟至為之首要啊！換幾暈㗎啦！最索呢班㗎啦，有目共睹㗎。阿橋王啊，你啲橋咁屎，你不如叫屎橋王啦，屎橋王。睇嚟幾位有啲要求嘅喎。咁啊！係啦，啲生意真係好起嚟添。喂，咁我請多幾個伙計翻嚟招呼客人至得啊！好奇之心，人皆有之。你哋3位一定要謹記㗎，每日3更準時輪住嚟跳樓撲街，捉咗班客嘅注意力咯噃，財源自不然乒乓滾來啊！你大嗱3樓跳落去好危噃。揾食嘅兄弟，7樓都焗住跳啦。咁又係。外邊銀兩唔該送去我屋企。好啊，搬啊！去，跳啦！哎呀，好搞笑！哎呀，做得真好啊！哎呀，反啊！你執嘢唔嗌我，呢個生鬼啊！生鬼。佢對住我笑啊，師傅！你錯啦，佢對住我笑啊！哎，佢對我笑先，我唔會。哎呀！發財自打自打自打，係咪兩個魔幣心？打自打自打自。開執開咪開，你嘅兩個魔幣心啊！絕飲，我陳夢吉以人格擔保，絕無其事。係啦，咪走住！小姐，嗱，捉殺拿裝，捉奸在床，你啲無憑無據嘅嘢，唔好立亂咁講就得。偏啦！師傅啊，為咗兩家好落台啲，不如我認咗佢，我俾翻個85俾你，冇翻數咧。咁啊抵喎！賤價！方唐鏡，陳夢吉，你兩仙徒堂堂男子，公然調戲弱質女流，而家你仲偷食唔抹嘴啊！仲可以猜埋你腰心腰肺嘅廢妹，天理循環，公道人心，何在？條粉蛋自從上次打牌俾我截咗煲清一色自摸爆棚之後，一直懷在心，起勢揾位入我，就係佢嘅話。姑娘未請教，弱女水蓮花，我方唐鏡今日就代姑娘威吻除開。老友唔啱大家坐低，你唔使講啦，同我帶拉西出嚟。拉西，神犬拉西係經過地獄式嘅嚴格訓練，憑住把條汗毛啊，追咗落天腳底，一隻唔擔住個疑犯，佢都唔會罷休嘅。而家示範一次。水姑娘唔使驚啊，我叫拉西聞下你屁股咋，鎮定啲啊！啊！師傅，陣間有咩醫喐咧，我翻去斑馬，你頂得一陣就一陣啊！怕你啊！嚟啊！冧佢！賴細怪，原來中意食叉包啊！哼！大鑊！原來賊嗌捉賊，摸人囉柚者正是方唐鏡本人也。今次真係水落石出啦！佢亦都細估唔到，經過一手訓練嘅拉西，會喺最決定性嘅一刻，俾我嘅正氣所感染而良心發現，調轉狗頭大義滅親。拉西不愧為神犬中嘅神犬，我哋齊聲為佢歡呼，
拉西好，拉西好，好拉西，好拉西，中國出了一條好狗叫拉西。中國出了一條好狗叫拉西。小姐係咪有嘢同我講啊？幾乎錯怪咗鼎鼎大名嘅陳壯師，我真係有眼無珠，爭啲仲俾個衰人呃。咁搞法，你欠我一個人情喎。我希望有機會可以報答。呢個我徒弟阿歡啊，歡哥，佢好愛你嘅。屌衰啊，師傅！但係你唔使愛佢㗎。咁啦，聽日下晝3時準時到我府上，就報答一事，共同商議。你意下如何啊？聽日準時到府上。撇撇。師爺揾到啦 ，Eddie 揾到啦，天父，求你保佑阿如花同埋芫茜喺天堂安安樂樂，你一定要幫。爵爺，風寒啊，呢度等我哋搞得啦。中，開棺驗明正身。屍首保存成點啊？仲可以見到面目。你反轉阿芫茜，除咗佢條褲，見到咩啊？屁股屁股有咩？一個等邊三角形嘅屍斑，係胎記，冇錯，就係你細佬阿芫茜。西經理手埋去廣州成20年，如果仲上咗人間，認唔得佢啦。人嘅嘢飽歷滄桑一個樣，快樂開心一個樣，變成點我唔敢擔保。咁仲有咩記憶啊？帶佢嗰陣時，佢身邊有個好靚嘅玉吊墜，吊墜上邊有棟小門，門後邊有你哋河西爵士嘅西字。停停先。停停先。師傅，哇！呢鑊你發達啦！咩？花俾你試啊！你制唔制？唔係啊，玩師傅咁遠我。唔係啊！陣間阿水蓮花嚟到，我叫個人帶佢坐喺呢張凳度，跟住有人噼里咕嚕咁走去斟茶，死未？冇死啊！死咧！咩點食啊？師傅坐啦！哎呀，水蓮花成身濕晒，咁點啊？佢會肉酸同嗌咯。飛呀，佢會換衫。大庭廣眾點換啊，師傅？你睇，此門一關啊，就自動反鎖嘅。同時，此窿會有一水柱射出，根據人類嘅本能反應，水蓮花會揾隻手指塞住佢。時遲那時快，亦有一水柱由此窿射出嘛。我又揾手指塞住佢咯。但係水蓮花細估唔到，原來仲有一大水柱由此大窿射向佢面啊！唔係咁古怪啊，師傅。水蓮花無端端落得如此坎坷下場，所謂叫天不應，叫地亦不聞嘅，勢必嚇至五官移位，六神無主，為求自保啊！係人都知道佢會揾條脷得住佢。如是者，你就企喺更衣室對面呢間房，到時最後掹走條水喉，伸條脷過去。咁我就射到啦，師傅。咗啦！當三個啷啷搖啊搖嘅時候，你就嘴啦。大嘴佢有咩用啊，師傅？喂，你唔係咁玩我啊嘛，歡哥？師傅，
師傅啊，萬一佢咬我咁點算咧？你嘴得佢冧啊，佢點捨得咬你咧？哎呀，師傅你真係對我好啦，師傅。有冇你心先？有。喂，仁哥，師傅，過嚟噃。請佢喺此房間切勿行開，將會有一大水柱由此窿射向裡面之際啊！請將此珠脷塞向此窿，明解冇？明解。講次聽下。妖，陣間有條老年咁大嘅水柱喺呢個窿度射到你個冚家鏟一面都係嘅時候咧，你就將呢條撲街珠脷塞落你老尾呢個窿度啊！哦，早講啊你！賤教。順一次先。阿歡喺隔離房錫阿人揸住嗰條珠脷，我就喺呢間房錫阿水蓮花條脷。萬一追究起上嚟咯噃，阿歡就會自認嘴咗水蓮花，水蓮花大巴升阿歡，我再上前揼多佢兩腳，水蓮花撲向我懷抱，我即刻安慰佢，乘機再灌醉佢，然後我就殺。當今世上巧王之王，捨我其誰之乎者也？搞乜咁多行李啊？搬屋啊？唔係啊，少奶翻咗嚟啊嘛。少奶？係啊，仲同佢朋友入咗偏廳啊。你咁大間 house，one chair only？ 哦，你係客人嚟嘅，咁你坐啦。你啊，老公，唔係你啊，哨牙嗰個啊，即係呢間房啊。OK， 你講 ，you first。係啊，救命啊！救命！救命啊！救命啊！冇嘢㗎，對唔住啊！我俾一條脷你，我對你唔住啊，我冇心啊！對唔住啊，我嚟遲咗。咁猛啊！咩啊 Hey, what's going on？ 好混亂，組織唔到。救命啊！救命！救命啊！阿女人，點啊，老公？我明明供你到英國讀法律，點解會霎時間跑翻嚟呢？俾個驚喜你咁啫。哇，好驚喜喎！起拜。話時話啦，正話因咩時間你會俾啲水肥咗出間房嘅？我又見四周圍都佈置晒咁多機關，唔知你得唔得閒就呢件事咁發表一下你嘅個人意見咁咧？得閒就好得閒，但係就唔係咁方便喎。係，師
師奶，你錯怪咗師傅啦！查實師傅看穿徒兒有個禽獸嘅欲念，所以報話天羅地網，好似徒兒有機會咧一親水姑娘嘅香澤。你唔好誤會師傅啊！只不過師傅，至於呢條朱莉，你又方唔方便解釋一番呢？方便就方便，但係唔係好得閒喎。咁啊好啦，就算你得閒講，我哋都未必得閒聽。半條豬嚟你舐過咧？有舐過？係啦，就係呃嚟俾你舐嘅。師傅，你開咗同我講話舐水姑娘條脷嘅噃。查實水姑娘條脷就我想舐，嗰條豬嚟呃嚟俾你舐，我扇你，標你銅柴，多你一棟，點啊？怕乜講啊？怕乜講啊？天口翳焗，生活又枯燥，搞少佬擺嘢嚟調劑一下，咁得唔得？咁咪得啦。得咪就得咯。猜過你啊，啤到咁行。以我同你嘅交情，點都留翻過你嘴嘅。嗱，你問下佢啊。高超，陳夢吉，既然有婦之夫啦，你做咩仲要我翻嚟食飯啊？我會唔會㗎？你有冇諗過我感受啊？有才華唔係大晒嘅。喂，水姑娘！喂，你算蒲，佢就暗戀佢，佢又扇佢，佢又想嘴佢，你就嬲佢。我想中你添。小聰，借嚟先。水姑娘，水姑娘，水姑娘，停停啊！水姑娘，停停啊！停停啊！水姑娘，路黑啊，我送你一程啊！唔使啦，你借咗燈籠俾我，我下次還翻俾你。下次？咁我即係仲有機會見到你咯。如果可以唔還就最好。我得唔到佢個人，得唔到佢個心，得到佢燈籠，都叫做有翻啲紀念咯。水姑娘，因乜解救你咁中意我師傅嘅咧？每個女人都希望揾到一個叻過自己，能夠保護到自己嘅男人。水姑娘，如果有個男人叻你唔係好多，但係保護到你，唔知你又會唔會考慮咁叻嘅？良禽擇木而棲。如果我揾唔到好老公，我寧願自喪唔嫁。果然見證，絕非入花當虎，冇料。哥，男兒志在四方，兒女私情你都係暫時擺埋一邊。你仲咁年輕，我應該出去闖一闖。闖一闖，愛先樹闖啊，奶奶！係真係興㗎？係啊係啊。係咪㗎？睇下。乜而家英國興啲咁樣喐嘅咩？點樣喐啊？咁樣喐咯。你有喐到咩？我有喐，呢個喐啊！啊 ，look！ 你家下英語能夠講到啪啪聲，真不枉我當年送你去英國供書教學啊！你都不枉我千山萬水帶呢套禮物翻嚟俾你啦！你睇你着起靚仔到，聾嘅都聽得出，你呢句説話係真心嘅噃。咁都俾你識穿添，你真係我肚裏邊嘅一條蟲。你咁樣講嘢，仲好浪漫添。啦，夜啦，就寢啦。都好。你先啦。哦，你先啦，你先。冇，你先。哦，唔好客氣啊！唔係客氣啦，我真係唔敢，我真係唔敢。唔好咁啦，你當俾少少薄面我啦。唔係啦，我好啦，我唯有恭敬不如從命。我諗我老公唔中意我哋成咗身7年，我又去埋英國1年，佢而家連講嘢都唔望我，冇辦法啦，唯有連我都講嘢唔望佢啦。喂，官，其實佢送我去英國讀法律啦，我讀咗第2樣。你讀咗咩啊 ？Fashion design。咩嘥我？針字咯。真係天外有天，人外有人。個世界真係大，連針字都有得過我哋讀嘅。所以你應該出去外邊闖下世界，見下世面咯。係，師奶一言驚醒夢中人。哈！男兒志在四方，雖然我遠嘅地方唔識去，近近地落個香港都要啦。喂，你落香港？係啊，師傅。香港係殖民地方，唔係人住㗎，係西人住㗎。我理得佢啊！
邊個搞我打鑊佢？哦，咁啊得。你唔好理我啊！我坐喺你度嗰啲人工，你方便嘅話，唔知幾時講咩？我儲之前嗰句。好啊！叫我唔好理你，瓜喂你瓜，你話啊！師傅話雞子啱你啊！添飯。師傅飯。冇人知我減緊肥咩？飯要一半啊！哦，等我嚟，等我嚟。衰仔，爛泥扶唔上壁。一半啊嘛，嗱，天一半地一半，一半啊食啦！喺我個場，你夠膽咁樣叫做係串我咁話啦喎！又話唔理我，你輸咗啦，陳夢吉。關我乜事嘅師傅？收聲！喺我個場，幾時輪到你講嘢？你我陳夢吉家向住燈火發誓，唔再理阿何歡，若然有反悔嘅，當受法律所制裁啊！你係唔理我啦嘛？你係唔理我啦嘛？自私精，冇血性，性無能，仆街仔你！你仆街仔你！你真係仆街仔你！滾我啲錢！再避先啦！比，人保重啊！我唔係性無能，我唔係性無能，我唔係啊！發夢啫嘛。阿歡話我冷血兼自私，係咪真㗎？我好孤獨，英文點講 ？I love you。I love you。真嘅。I love you。I love you。I love you。水姑娘，陳夢吉正烏龜王八蛋啊！我同佢咁多年，佢都咁對我啊，更何況對你？冇其他事咯，嗬？啊，水姑娘，水姑娘，查實你年紀都唔細噶啦，呢樹我有個玉佩俾你揸手，嗱聲入去執兩件衫，拉我一齊落香港把啦。你唔啊？香港路途遙遠，你都去揾個玉佩傍下身啦。萬一遇到山賊，都有嘢俾人偷，會攞你命啊！時候唔早啦，你上路啦，小心啲啦。小爺，個賣主呢家喺邊啊？
關我事啊！我唔識開槍㗎。You murderer！ 阿叔啊，佢想鬧我咩啊？喂，冇啊！你係咪同我玩羊奶冇先嗰陣？哎呀，擦前拖啊！而家我哋告你謀殺，你可以自己揾律師幫你辯護。你有冇律師啊？洪吉。依子，你得未啊？揾到啦！揾到啦！揾到師傅啦！剃刀一落，寸草不生，冇得翻轉頭嘅，知唔知？冇法會啊！嚟啊！唔好提啦。腳底生虱，做少少手術都唔準，喂，俾條路行out喎。獅子仲計唔計到剃啊？係啊，唔該。阿歡喺香港惹咗官非啊！嚇？嗯。咦？嗯？喂？喂？咁你咪救佢啫？點救？你唔救佢會死㗎啦喎！人生自古誰無死？咁啊，橋啦，你係橋王嚟㗎嘛？冇橋冇橋，佢而家喺香港犯事用嘅係大不列顛法律，冇橋。喂，你送我去英國讀法律㗎嘛？咁或者可能話唔定斷估我可以幫到你少少咧，我思怡。講到好淆底喎。喺你面前，我叻都要邊嘢？咁睇嚟，我要幫你。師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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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師傅。放飯啦！喂，邊度放飯先？你新嚟㗎？係啊係啊係啊！哇！遊戲時間。
我師傅好叻㗎！哎呀！何官一案，中英政府已經達成協議，決定以英式法庭審訊，速判速決，不設上訴。另外，特許爭取到陳壯師代表被告辯護。陳在下一早知啦。另外，李鴻章大人話能夠為何歡洗脫罪名嘅就係民族英雄，富貴榮華指日可待。恭喜！萬一秦官司打輸咗，唔使罰企啊嘛。咁就有辱國體，輕則抄家，重則株連九族，冚家富貴。咁即係擺我上台啫。咁又唔使咁晦氣，唔夠凳坐啫。點會咁㗎？你喺邊度剪嘅啫？彌敦道9號。頭嘅嘢，你唔係見人哋剪，你又發頭發凳走去剪㗎？要襯㗎！你睇你而家髮型完全唔襯個面型，個面型又唔襯個身形，個身形又撞翻晒個髮型，係撞到嘭嘭聲啊！歡哥，咁你而家究竟想點嘅啫？你究竟？師傅啊，知咗啦！你講就講啦，我剪咗呢個頭髮，好後悔啦！坐翻低先，你坐翻低先。講翻成件事，你由頭到尾再講多次。嗰日一個人行彌敦道，行到去9號，咁有個肥婆向我揮手，咁同我講話：斗拎剪我頭啊，哥哥仔，咁我咪去剪咯。所以話好嘢冇平，平嘢冇好，你而家知錯未啊？我哋爭取時間講翻件案好冇啊？咁案發當日咧，我如常翻香港會所冇筆絲啦，冇完筆絲去到後台，突然間有人攞個米袋笠住我個頭，拱我後邊咯，咁我同佢掙扎啦，掙扎之際，突然之間混亂之中有人喺後邊除咗我條褲咯。咁你有冇俾佢？有啊，痛唔痛啊？唔痛。爽唔爽啊？唔爽，俾人除咗條褲，睇到個囉柚，淨係涼一涼咁咯。咁跟住點啊？跟住我哋掙扎啦，我一除開個米袋，見到佢攞住支槍對住我咯。你快啲嘛，師傅！你想點啊你？點解我老婆仲冇人知我關我事，我唔識開槍啊！咁得啦，即係話有人匿埋喺暗角開槍打死何春，然之後嫁禍俾阿歡。但係關鍵係你有冇勾阿何春個老婆？師傅，我連何春個老婆係點樣，我見都未見過，我點勾佢老婆啊？何春分明係亂噏啦，但係點解佢會俾人揦低呢？咁得啦，關鍵就喺你個囉柚度。呢個等邊三角形係咩嚟？胎記嚟㗎。胎記？哇，歡你好熱氣喎！你幾多粒粒？係啊，少少咁啦，師母。啲嘢喎，排狗嚟嘅喎。歡哥，咁即係算點啊？啊，呢啲叫通櫃啊，師傅。喺度踎監咧，新嚟嘅犯人要幫啲紅毛鬼啊、印度鬼收埋啲娛樂道具㗎，跌一隻就塞多隻㗎。阿勞煩師傅，你可唔可以幫我塞翻入去咁啊？啊，橫掂都係塞啦。我咧就帶一隻雞髀嚟過你，咁不如擺埋入去，你見肚餓嘅時候再攞出嚟食啦，好嘛？都好啊，師傅。嚟，好，多謝師傅。客咩氣啦？以我同你咁樣都仲講呢咁嘅嘢咩？哎，弊啦！我拍埋個戒指入去裏邊添。阿歡哥，方唔方便褪翻個戒指出嚟過我啊？得，師傅嚟。呢隻雞髀嚟啫喎，戒指仲喺裏邊啊，歡哥。唔係咩？我太多嘢啦，阿師傅啊，勞煩你自己炒一炒不如。哦。But the leaves and the stem of it. It's a lot nicer. Yeah, I think so too. A dozen of these is good. 10 of them. He's taking that back! Hey!
為法庭嘅規例，雖然陳夢吉唔係自願受洗，但係好歡迎佢信奉天主。喺頭先條女係咁易浸，乜啲仔要浸咁耐㗎？咦，做乜打交？鼻血都流埋。冇打佢啊，唔關佢事。你睇下。鬼妹啫係嘛？我至憎添啊！我覺得還可以喎。空你娘親個櫃啦！收翻自己副牌九。仲有啊，收埋我副麻雀同麻雀台凳全都。What？ 多謝洪大哥。講咩謝啊？陳夢吉叫到，我實睇住你㗎，帶你點答佢。請帶候選陪審團出嚟遴選張鐵心先生，你係殘廢人士，本席豁免你做陪審員嘅義務。Objection！ 你 object 乜嘢？歧視傷殘人士係有違法律精神嘅行為。我張鐵生雖然雙目失明，但係一直以公正嚴明、明辨是非嘅心處事。做陪審員係我嘅宏願。如果你唔俾我做，我就投訴你。好啊，冇俾你做。多謝。陪審團有法官90幾人，究竟邊個話事嘅啫？係啊。你答咗我㗎啦，係嘛？好啊。趙紅官，各位陪審員，喺未來呢幾日裏邊，我將會喺你哋面前展露人性最醜惡嘅一面。呢一宗係一宗聽後令人毛骨悚然、喪盡天良嘅蓄意謀殺案。被告何歡同受害人何春嘅妻子顏玉有嫌，佢唔單止淫人妻，仲處心積慮想完全佔有顏如玉，於是約何春出嚟將佢殺死。顏如玉至今疲不明，我哋係有理由相信，亦都同遭被告殺害嘅。我哋深信全能嘅上帝
因為佢係公義嘅。呢一度係法庭，係佢彰顯公義同何春申冤嘅地方。辯方，法官大人，請准問陪審團幾個問題。咩問題啊？相當重要嘅問題。你問啦。陪審團，若然有覺得被告靚仔嘅，請舉手。有覺得被告唔靚仔嘅，請舉手。有認為被告極度樣衰到非常嘅，請舉手。被告樣極衰，錢亦極冇，何其甩皮甩骨都有目共睹嘅。試問有能本事去勾引一個香港大戶家族嘅總經理太太啊？有？反對大人。大人，我只想證明控方指證被告嘅殺人動機根本上就離晒大譜。大人，辯方嘅比喻先至離晒大譜兼不切實際。實際啲啊嗱，嗰位姑娘，如果被告想溝你，你受唔受溝？梗係唔受啦！俾翻1000幾百個你啊，頂住半晚先都得啩？有冇搞錯啊？1000幾百咁少啊，想溝我？你個死賊！喂，大姑，呢個答問題答問題咯，你乜難死撐㗎？你而家咩狀態啊？你而家咩身體話俾我話？你係一個童心未盡，色身有。你啊！我話你知啊！我呢個位都唔抵你坐架坐啊！坐到你死一地啊！又唔坐死你！睇啊你！靜一靜。大人，殺人動機已經證明咗冇㗎啦，再講啊！大人，被告靚唔靚仔、樣唔樣衰，根本同殺人係冇關係㗎。況且辯方喺度先，你咪住先啊！況且被聽埋我講先啦，就算真係殺人啦，都行遠啲啊！有咩留喺自己翻工地方冧友啊？咁你認為何春係點死㗎？我點知啊？喂，大家諗諗啊，話唔定係何春垂涎被告個囉柚，因奸不遂憤而自殺，順便教喎。陳文吉，呢度係大英大國嘅法庭。唔係你哋啲中國地貓衙門，我都唔知你做緊乜，唔識法律，唔該你翻去讀多啲書，你唔為自己着想，都唔可以丟晒你哋啲中國同胞嘅家。Sorry。開口呆口大英帝國，條友唔記得咗香港借俾佢哋嘅就要還喎，大佬喺我哋個場咁嚟串我，哭佢個街啫嘛。咪啫，寬人少佢啦。係啊嘛。Sorry。傳召證人。當時我喺廚房洗咁咪聽到槍聲，咪走去後欄。你出去見到啲乜嘢？我見到死者何春佢中咗槍，周身都係血，瞓咗喺地。阿何歡佢就揾支槍指住佢，係咁樣笑咗3聲，哈哈哈！何春你今次仲唔死？跟住點啊？跟住我好驚嗌咗出嚟，然後何歡發一癲咁樣追殺我哋。反對！證人你講緊咩啊？你喺差館落嘅口供唔係咁嘅喎。我就係想問。點解你要改口供？反對冇效，只有回答問題。因為我驚何歡報復，所以當初冇講全部真相。我冇嘢問，到你。要求休證物呈堂。證人，呢支槍只能夠打1發子彈，你話聽到槍聲過後，佢仲點樣追殺你啊？佢唔係用槍追殺我。用咩啊？圓月彎刀。有冇啊？真係有。何歡追殺我，佢用嘅係血滴子啊！佢一路係咁追我，我好驚，佢一路係咁追我。佢用啲3節棍卜我個頭，係咁卜，左右卜，右卜，係咁卜。佢當時用一對鴛鴦流月刀。呢啲所謂證物，我事前從未見過。呢啲係新發現。殺一人，何須帶齊10大武器啊？咁更加證明何歡早有預謀，連無辜嘅市民都想殘害，攬住死一鑊熟。你個口水精咩都你講晒，你唱個單肉，你冇好死啊！你單仔冇好結婚啊！大人，我要求監控何歡恐嚇司法人員、藐視法庭、蓄意傷害我身體同埋喺公眾地方掉垃圾4項罪名。陳夢吉。我冇掟到啊，唔係我掟啊！嗱，你唔好亂嚟啊！你掟咗我隻鞋算點啊？快啲俾翻隻鞋我！整住啊！
哇！真係血的紙喎嚇！有妖氣。咩嚟㗎？你貓嘅排泄物。你餓成咁樣樣，可能係重要嘅線索嚟啊！我已見得阿龍耳哥，就話我龍耳哥3個字。呢度好多重要嘅線索係我踩入嚟㗎。嗰個鞋有冇啊？好多啊！俾埋阿龍耳哥啦，線索好重要㗎，叫聲龍耳哥添。龍耳哥，睇佢腳步聲，越嚟越遠。夜啦，龍耳哥，收皮啦！喂，等埋佢。又圓月彎刀又血的紙，成件事一定早有預謀。今日9號主控官咁串，係咩料嚟㗎？猛料！咁啱得咁巧係死者何春嘅老細，叫何忠。咁呢個何忠又有冇老細啊？有，咪就叫老豆何西咯。西行政立法兩局首席議員，生意遍佈全東南亞，仲有西環幾條街都屬於佢嘅何西。西係西啊，師傅。我提呢個西字，我就有啲興奮啊，師傅。冇錯，因為我醒起阿歡都有一個西字嘅玉佩嘅，話唔定內裏有文章添啊！呢單嘢分分鐘同阿歡嘅孤兒身世有關。女人，老公，何西為人如何？信奉天主，正直不阿。好，阿仁，係速將呢份嘢交俾何西，冇必要佢嚟法庭見阿歡為止。喂，師傅，為乜你話你鹹濕公仔啊？興奮冇？龍耳哥，呢鑊我靠你啦！請講。指證阿歡嗰班所謂證人，一定係受到人收買同恐嚇。加上我以奇人之道還治奇人之身，拜託你出去刮班友仔，用滿清10大酷刑嚟逼佢哋講出真相。好巧，你點諗到㗎？係用個腦諗嘅。放心，包喺我身上。冇事冇事，包喺我身上。放心，包喺我身上。認真唔掂啊！大人，我想傳召一位新證人。咩證人咁巴閉啊？你老豆。抗議！你咁出去鬧我？你唔好淨係識反對，揾次聽下人講得唔得啊？傳召何西爵士，真係你老豆。陳夢吉，辛苦晒你啊，爵士，請。心肝寶貝，你突然在眼前，我急在請跟我講，我謹以至誠宣誓。爵士，你認識被告何歡嘅咩？識，不過佢好似我接視阿如花。咩啊？你同你接視有骨肉嘅咩？我有個仔叫做念西，不過佢已經死咗。點樣死法？你仲唔知？點會唔知咧？咁我哋失散咗成20年啦嘛。咁何故話佢死咗啊？又我哋嗰日見到佢條屍體，冇見20年，咁都認到係你個仔？我哋見到條屍體個屁股啊！屁股？係啊，個屁股嘅右邊有個等邊3個形嘅胎記。咁條屍體咪佢咯？爵士，所謂世事無絕對，有陣講你都唔信。歡，
唔使我教啦係嘛？仲唔除褲？咁之前嗰個咧，連嗰啲齋見地鼓樣未見過，胎記嗰啲畫上去未頂嘅啫，畫上去啫。咁佢咪念西？今日你哋骨肉重逢，可喜可賀啊！念西，念西，念西。唔好咁激動，唔好咁激動。喂，人嚟啦，照顧爵士啊！大家睇到啊，何爵士親口承認被告就係佢個仔。呢鑊嘢咁樣搞法咧，極有可能係一宗陰謀奪產、倫理倫常又餅仔陷害大冤案嚟嘅。但係正話證人所講嘅説話，冇響聖經面前宣誓，所以唔接納成為呈堂證供嘅。宣誓咗啦！佢隻手掂住本聖經，但係未曾讀出誓詞啊！得，再嚟。大人，雖然發生咗件咁不幸嘅事，但係證人臨死前所講嘅嘢，當冇聽過。傻㗎你，明明講咗，點當冇聽過啊？對唔住，法律就係法律，一個字都唔能夠改動。陳夢吉，我幫唔到你。喂，大人，幫到㗎係嘛嚇？學嘢啦，陳夢吉。老豆死咗，你都冇乜反應，真係要跟你學下嘢啊！你仲好講，一日都係你啊！我老豆有心臟病㗎，如果唔係你揾佢做證人嘅，佢唔會死，殺人兇手。對唔住法官大人，我父親啱啱過身，我控制唔到自己情緒。超你炸喊，你死啊你！一滴眼淚都冇嘅，喂，大家睇清楚啲啊嗱，乾爭爭嘅，你仲唔係有警方嗱斷正俾我啦？講做乜炸啊？仆街啦你！控辯雙方，請你哋尊重自己嘅身份，好唔好？咪住，大家聽我講個古仔先。從前有個河西爵士，乃係香港名門望族，有一長子曰何忠。爵士年紀老邁，長子承繼家產乃係理所當然。點知中途殺出一個油餅仔何歡，有人擔心家產地位不保，把心一橫，派出其頭馬何春，欲將油餅仔嚟暗殺。唔知點解啊，暗殺失敗，有人即將計就計，將何春殺死，再將罪名嫁禍落呢個可憐嘅油餅仔身上。哇！何止心狠手辣，無法無天之有者也。唔知大家對於我呢個假設點睇呢？主控官，你笑咩啊？我笑你編呢個古仔無知兼白痴啊！咁無知兼白痴嘅嘢，你都聽到飆晒冷汗，都算奇特噃。主控官，案發當晚你喺邊？喺屋企。喺屋企做咩？睇書。睇咩書？玉蒲團。喺度邊度？喺度潘金蓮同唐三藏係嘛？同唐三藏。唐三藏《西遊記》嘅，你想試我？叻仔喎！咁同阿邊個啊得㗎？實在。我做咩答你問題啊？咪係，我都唔知你做咩要答我，攞假嚟丟。陳夢吉你好咯喎！抹落雲先啦。好心眼袋喎，呢排瞓得唔好頂啦。何春晚晚都有嚟問候你咧。大人，講埋先啦，講問你究竟喺屋企做咩嘢啫？我咪講過俾你聽咯，我喺屋企睇玉蒲團啊！唔係講殺阿何春嗰晚啊，係講緊殺佢之前嗰晚啊！殺佢前一晚我去咗。Yes！ 死未？大人，我要求結案陳詞。葉你老味，講埋你殺人之前嗰晚喺度搞咩先啦？停經！唔係佢，係陳文吉。嚇咩料啊？辯方發表咗好多個人意見，
都幾精彩，不過唔以法律程序。喂，唔使跟到咁足係嘛？你咁直係再三藐視法庭，咁我冇辦法，我唯有依賴判你監禁1日，即時執行。不講少就啩，大人，俾後片好喎，大人，唔係真㗎係嘛？法官大人，剛才我哋聽到嘅嘢係咪又可以當冇聽過呢？又要剛才證供唔合法律程序，各位陪審員完全絕對要當未聽過。陳夢吉有助手女人代表，明日結案陳詞。水姑娘，你點解你喺度嘅？好，咁我即刻攞嘢先。我試下你人格嘅啫，我冇睇錯，你果然係一個貪生怕死、膽小如鼠嘅懦夫。我係。你咁樣走咗去，成世孭住單官司喺身，瞓唔安、食唔落、唔見得光，永世做一隻抬唔起頭嘅烏龜。我決定要留低。抵死！剪卡！何官，有人探你啊！水姑娘，呢邊度剪㗎？嚟到9號，唔好講啦。我係唔會走嘅，我唔係一個貪生怕死、膽小如鼠嘅懦夫。我咁樣走咗去，孭住單官司，食唔安、瞓唔落，唔見得光，永世做一隻抬唔起頭嘅烏龜。我唔走。原先我新嚟係叫你撐落去，呢單官司係唔可以輸嘅，要保住你師傅陳夢吉嘅招牌。而家我先知，你先係真真正正赤膽忠肝嘅真英雄。我相信你清白。好，講得好啊！好。你等我。你聽日5點先放出嚟，咁你見案陳詞點算啊？吹我唔脹嘅，佢哋估唔到你都讀過法律，聽日就由你做結案陳詞。老公啊，阿歡條命交喺你手㗎啦。你送我去英國讀法律，係咪因為你對咗我7年對到悶啊？當然唔係啦，個地球咁大，我能夠讓你出外見下世面，始終都係好事嚟㗎，係咪？老公，其實我喺英國冇讀到法律啊，佢哋唔收我。咁你喺英國成年做咩嚟？我讀咗 fashion design。咩收啊？劉俊蘭哥。fashion design 啊，時裝設計啊。時裝設計？咁點算啊，老公 ？fashion design。控方可以結案陳詞。法律不外乎人情，但係殺人一定要填命。大家試想一下，如果受害嘅係你哋親人，你哋會點呢？依家所有法庭所承認嘅證據都顯示何歡就係殺死何春嘅真正兇手。我要求各位陪審員判被告何歡罪名成立。辯方。我老公當年送我去英國讀法律，但我好對佢唔住，我冇讀到，讀咗時裝設計。小女子才疏學淺，所以有樣嘢好唔明，究竟係法律程序緊要啲啊，定係人命緊要啲呢？法官大人，如果你唔介意我講出我嘅心聲，我認為你其實讀咗咁多法律，只不過係讀屎片。
我老公同我一樣，從來未讀過法律，但係敢開天眼看凡塵。我以我老公為榮，我愛佢。各位陪審員，我相信你哋唔係傻嘅，你哋應該識得點樣判。若然你哋真係傻嘅，咁我講乜嘢都冇用。Thank you very much。你早放咗出嚟啊？係啊。你咪聽到晒咯？係啊。得唔得？全程剛柔並重，智勇雙全。老公甘拜下風。你氹我嘅。梗唔係啦，你睇。盲嘅都俾你感動到喊。大人，如果冇乜嘢，我要求休庭，因為我隻眼舊患復發，流膿啊。陪審團，你哋有結果未？有結果。結果是否一致？結果一致。陪審團一致裁定被告何歡謀殺罪名成立，依例判處還手之刑。推停。等陣。多謝你照顧咗咁耐啊 ，Van Dam。呢個雞髀請你食啊！Sir。咪住！大人，請問何歡判嘅係咩刑？依例判處還手之刑。咁得啦，阿仁，放翻佢落嚟。你又想點啊？佢判嘅係還手之刑，並唔係還手死刑。家手已經還咗啦，仲唔放人等幾時啊？你捉字蝨！大人，法律就係法律，一字一符皆不能改動嘅。呢鑊我都幫你唔到啊！大人，嗱，你諗清楚至好講啊！唔係丟晒你大英帝國嘅假不特止，我再告你謀殺㗎！我諗到要開下會先啊！好，做嘢！一個黐線㗎你！
決議，刑罰已經執行，何歡可以重獲自由。何忠，而家要拘捕你，告你意圖謀殺。唔會。心肝寶貝，你突然在眼前，我急速氣喘話喘，動情為你，阿欣偉，聽我發言，我準備好啦，喂，得未啊？相思一串啊串。一世人影一次婚紗相喎，梗係要精雕細琢啲啦，何老公。講到精雕細琢，你睇我就知啦。係啊係啊。再琢細啲點啊？好啊好啊。師傅，歡哥嚟咗啦！師傅，師奶，歡哥，吉哥，阿水姑娘啦。我送咗去英國讀書嘅。讀咩書啊？哦，讀嗰啲英國文學。哦，即係莎士比亞嗰啲啊？係啊！啊，師傅果然好嘢，比娜你都識。比亞啱佢讀。哦，好嘢，應該比娜。比亞你問我啊嗱，歡哥，師傅。見你今日個髮型能夠襯翻晒個面型，成個人鬼火咁靚咁樣，我都好安慰。誒，師傅今日見你再成家立室影個靚相，着到咁靚，我仲安慰。咦，咁講就你安慰啲喎。冇，你安慰啲。安慰啲。係你安慰啲。下面啊。唔好同我爭，唔好同我爭，你安慰啲。嚟得啦！望住鏡頭，大家集中精神望住利登。利登到9號。啊，衰仔咁靚仔，靚仔大晒咩？唔怕話你知，靚仔真係大晒㗎，吹咩？哎呀，師傅，哎呀！哇，班友仔加咗，哎呀，食下啦，三位輸了派你成貓，哎呀！ Hey, what's going on？ 好溫暖啊，組織唔到。I save you。你做咩啊？ What's going on？ 好溫暖啊，組織唔到。做咩啊你？ 哎呀，直水啊，直水啊，喊啊！哎呀，慘啦！呢個現時放響。師傅，你開咗同我講你係奶水姑娘嘅朱莉，唔係奶佢嘅朱莉嘛？係我想奶，我條朱莉亞嚟俾你奶。半條朱莉有奶過我老，有奶過我。 半條豬嚟有你嗌過你，咁奶過你。師傅，你開咗同我講我係奶，咪出兩隻嘅條脷嘅喎。得咪就得啦，撞鬼嚟嘅，啤到佢媽。Very simple， 佢又暗戀佢，佢又想追佢，佢又先佢，你又嬲佢。仲有，我想中你。真係。 佢又先佢，你又嬲佢。爭咁樣，我想中你。佢又先佢，你又嬲佢。想中你添。我坐緊嚟到啲人工，你方便嘅話咩啊？ 之前，我冇之前啊 ，sorry。咁嗰日我一個人行過彌敦道9號嗰陣時，有個肥婆向我揮手，佢話斗零剪一個頭，我話我幫咪就去咗咯。所以話嗰嘢冇平冇平冇好就得㗎。 呢個等邊三角形係咩嚟？胎記嚟㗎。胎記。阿歡你好熱氣啊！你睇你幾多粒粒？少少啦。哇，啲嘢喎。
排狗嚟嘅喎。喂，俾翻1000，俾100個你，得啦啩？心肝寶貝，你突然在眼前，我急促氣説話説，動情為你盼輕可發現，回陣相思一串一串，如火的眼波跟你通電。傾出我灼熱狂熱華焰，紅紅早狂脹，失去焦點，心腸已虛掩，我憐心肝寶貝夢精甜，盼春宵太短話短，但願寒夜裏曙光不會現。擁你的溫